今日咧就即係有呢個舊嘅 iMac 啦，應該壞咗噶啦，幫朋友睇下入邊嗰個 hard disk 入邊啲相咧可唔可以攞得翻？咁第二咧就睇下冇得救啦嚇，最終嘅就係攞咗呢部即係機入邊啲相咯，咁而家試下開掣睇下會有咩反應先。個掣咧就喺後邊呢度。有聲喎。我覺得應該係俾人 delete 咗個 system 咧，係嘛？俾人 delete 咗個 system。上網講啦，原來開機撳住呢個 option 呢個掣咧，咁就見到個 mouse 咧，咁隻 mouse 冇問題。即係而家我喐下喐下呢個 mouse，咁但係咧見唔到個 drive 咧，即係話咧呢個 drive 即係呢個 hard disk 咧就有問題啦，或者個 hard disk 個 cable 有問題啦，咁就要拆啦。好，而家咧就要拆咗呢度下低呢一個螺絲。好，冇嗰個側側，用屋企嗰啲即係呢個嘢嚟整啦，求其揾個，因為拆晒啲螺絲之後，上面係短嘅，下低係長嘅，之後咧就可以甩個殼啊，睇下點甩先。通常個顯示卡有問題咧，就係因為太多塵，就會積聚太多熱量啊，所以整死咗嗰個顯示卡啦，或者係其他嘢。好啦，下一步咧就將側邊呢幾粒螺絲即係拆咗先，呢個 panel，因為可以後邊啲嘢先可以睇到。咁喺掹之前咧，就揾顏色筆就油咗佢嘅底部，識別啦。應該，但可能得一個方向，因為我諗，如果係咁嘅話，睇落應該得個方向 ，OK 嘅應該。Apple 啲嘢應該好啲嘅。睇嚟要拆散佢先攞到呢個 hard disk， 好麻煩。好，試下啦。開咗機係 read 唔到嘅，咁我都試過用呢部機，即係我哋個 hard disk，但係 read 到嘅。呢部機而家係 read 唔到啊，即係駁咗電腦都係 read 唔到，所以呢個 hard disk 有問題。好，裝咗個舊 hard disk
上去。呢個500G嘅，換咗之前嗰個壞嗰個。好，換埋粒電2032，換埋上去咁啊，用呢一個啦。咁應該可能呢粒係顯示卡嗰粒 chips，就可能即係有雪花啊，就因為佢散熱得唔好啦。咁如果壞咗嘅話，就應該換咗呢粒嘅。呢個先係 CPU，唔係呢個先係 display card，所以拆咗佢，去微波，唔係去焗200度10分鐘，咁睇下有冇一嚿。拆咗出嚟啦，咁應該就係呢啲散熱即係唔得啦，所以搞到佢即係有啲花哩花碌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就要將呢個顯示卡呢，就10分鐘200度。咁因為呢個焗爐呢，就冇得 set 嘅，淨係得 set 時間同埋呢。咁大概有200度、220度啊，200即係睇 catalog 佢最高輸出係咁啦。咁所以會放少少水，等佢咩啦，冇咁乾啊。今日都乾啊。咁啊，試下啦，而家預熱啦。好啦，而家預熱咗，擺落去，啱啱計時，而家9分鐘。咁啊，等佢興下。好啦，整完啦，10分鐘，200度，唔知係咪200度？咁啊，買咗呢啲導熱墊啦，即係咯，幾多 mm 啊？可能2 mm、2 mm、1 mm 啊，應該。咁由於佢好熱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啲即係記憶體啦。咁啊，貼喺上面啦。咁呢個就可能打啲膠上去。好，咁呢個 GPU 咧就會用呢個軟膏擠上去啦，同埋嗰個 CPU 都係一樣啦。咁啊，再執翻上去啦。好啦，冚咗落去，咁呢啲線就要駁翻埋。啲螺絲咧太多種類啦，下次要 mark 低顏色，填咗會容易快啲咯。如果唔係逐粒試啊，有排搞。好，倒翻轉連翻，即係倒翻次住連翻呢個 mon 啦，睇下得唔得先。有燈就冇嘢睇，得唔得啦？